米高也 UL， 今日我哋會講下米高村長嘅 UL 成長日記。冇錯，就係咁樣開始踏上咗我嘅 UL 不歸路。銀包呀 UL， 係啦，冇錯。上嚟嗰段影片咧，Ultralight 嘅露營、Ultralight 嘅行山、Ultralight 嘅用品介紹，同埋咧我嘅 Ultralight set up， 將會俾大家睇到全新一面嘅米高村長。期待你嘅米高村長 UL 成長日記。早晨啊，各位觀眾，歡迎咧嚟到我哋新一集嘅 Camping Vlog。錯啦，今日咧我哋係 hiking vlog 啊。今日咧又係嚟到西貢久違嘅西貢，其實都唔係好久違啫，都冇嚟一個禮拜啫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去行山啦。咁我哋咧去西貢嘅時候咧，跟住行下啦，順便咧就會合我哋嘅隊員啊。咁我哋隊員咧好明顯都係仲未到嘅。咁我都係去附近打個圈，跟住再揾佢哋啦。今日咧我哋又出動咧我哋呢個嘅迷你嘅行山Ultralight袋啊，露營Ultralight袋啦咁。今日又繼續測試下佢哋先啦。咁今日我哋行邊度咧？咁陣間再同各位去講講我哋今日嘅行程。好，我哋晏啲再見，拜拜。Few moments later. Hello 各位觀眾咧，我哋咧已經啱啱搭完94嘅巴士嚟到北潭涌。咁今日咧我哋會去咩地方咧？咁今日咧我哋咧個行程咧非常豐富。我哋首先咧會係去呢個西貢嘅布古灣啦，嗰個堤壩啦。咁其實一直都好想去，只不過次次想去嘅時候都最尾放棄咗啦。跟住就我哋會再翻嚟北潭涌煮個飯仔，咁就順便咧又測試下我哋啲爐具嘅實力。好啦，今日咧都非常之炎熱啊！我哋咧慢慢去到山徑嘅出入口咧，我哋再見啦。好，我哋慢慢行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咧行到嚟呢個喜子灣黃宜洲村上游，咁我哋到北潭涌自然教育徑，咁呢度開始我哋就一直行啦。可以啊！睇下呢度幾靚。小橋流水，好想跳落去即刻游水啊！咁咧，我哋咧一開始咧，而家連續行咧都係呢啲咁嘅林蔭大道。其實 basically 咧，成條路咧，我哋去布古灣嘅路程咧，都係呢啲好平坦嘅路啦。因為佢都係屬於北潭涌郊遊徑嘅一個部分。咁去到布古灣嘅少少嘅路段咧，就有啲爆林啦，有啲山路嘅路段。咁但係 anyway 咧，其實都好易行嘅，即係都係一條好舒服又好開心、好愉快嘅一條行山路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慢慢行啦，去到第一個景點再同各位見面。好啦，我哋到咗我哋嘅第一個景點啊，上游民族文化館啊。咁啊呢度就係個文化館啦，咁啊入去睇下啦。以前啲客家圍村真係好靚。哇！好大嘅廚房啊！呢啲咪我哋煮大鑊飯嗰啲。哇！燒柴火啊，正！哇！呢個係養牛嘅地方，哇！有隻假牛喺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都好多西貢牛喺度。咁我哋咧就已經咧完成遊覽快速遊覽呢個上游文化館啦。咁啊繼續咧喺呢個布古灣嘅方向進發。咁好似同以前嚟已經好唔同，我都唔記得晒入面啲嘢啦。好似以前見過嗰啲展品都好似都唔係好覺。不過 anyway， 我哋繼續行。好，我哋去呢個分岔，一個去喜子灣，一個黃宜洲村。咁咧，大家唔知會覺得去邊度咧？冇錯，我哋應該去呢個喜子灣嘅。
知道咧有公廁嘅地方就唔係我哋嘅目的地嘅。好，我哋繼續落去啦。不過啱啱經過呢度就係喜子灣村啦，咁咧有啲就係舊屋啦喺度，其實都幾好 feel 嘅，都可以影下相，係啦。咁啊，喜子灣村咧其實而家就應該荒廢咗啦，啲人都搬走晒，但係真係幾有 feel 嘅，係。即係我覺得喺度影相咧係幾靚嘅，係。好啦 ，anyway， 我哋繼續前行，拜拜。好，又嚟到呢個分叉口啦，大家會點樣選擇咧？去呢邊咧就錯啦，我哋要行一條唔係路嘅路，就係啱啦呢條啦。好，向前行，冇錯，見到呢條呢度唔係路嘅路咧，咁就啱啦，就係朝我哋嘅目的地繼續進發啦。嗱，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咧已經去到另一個分叉口，咁咧呢個其實都幾多分叉口，但係路勢好明顯嘅。咁呢個分叉口咧有一條路啦。跟住咧有另一條路，咁我哋咧應該要行咗近右手邊，我哋轉右先。總之我哋記得行每所有嘅分叉口，基本上咧去到一入樹林咧，基本上幾多分叉口都係轉右咧。其實 basically 都啱啦。咁翻嚟咧，我哋咧就會兜個圈咧，喺呢條路翻去原路折返啦。OK， 好，我哋咧事不宜遲，我哋就繼續慢慢行去個布古灣嘅堤壩。好，各位，我哋到咗呢個布古灣堤壩，事不宜遲咧，喺度影下相啦。哇，其實真係好靚，呢度咧好似嗰啲咩啊天空之鏡咁樣，係真係好鬼靚，係是但啦 anyway。好啊，我哋影啲靚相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咧，我哋望出去嘅話咧，其實見到好多沿河景色嘅。咁嗰度咧綠色咧就係高爾夫球場啦，呢度咧唔記得喺邊度啦，嗰度都唔記得喺邊度啦，總之記得嗰個高爾夫球場咧。就好靚啊，全部都好啦！我哋咧就陣間咧會行過呢個堤壩，去到嗰度咧，跟住我哋就會打個圈咧，沿路折返翻去北潭涌啦。好，我哋晏少少咧就影多啲相，跟住就再同各位見面啦，拜拜。搞唔掂啊？點算好啊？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到呢個缺口，咁呢個缺口咧坐上膊或者行上個膊都得嘅。咁啊，我哋收埋部機先，我哋繼續。好，晏啲再見啦。咁我行到去嗰度咧，沿住翻山路跌板咧，去翻頭先個分叉口咧，我哋就出翻大路，喺翻北潭涌啊。好啦，你坐啦，快啲。我坐緊啦，我坐住嗰個人坐下睇。仲要有得上一條經驗，我已經係一個零 pat pat 嘅。係 pat pat。professional 啱啊 ，professional in 零 pat pat。OK。用 pat pat 走路啊！啱啊！哇，睇住啊！優秀嘅男人，好，繼續向前行。好，跟住咧行到堤壩嘅盡頭咧，咁呢度咧啱啊，係呢條路啦，呢條路我哋就可以翻去咧。我哋頭先嘅分叉路，咁我咧就呢個咩 pose？ 哦，好啦，咁我哋可以翻去原先嘅頭先呢條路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再見布古灣堤壩啦。好啦，係幾靚嘅呢度。A few minutes later。好，咁咧我哋又再次嚟到個分叉口，呢度咧我哋咧可以行去萬宜水庫西壩布古灣營地嘅嗰個地方。咁我哋要翻起點咧就係轉咗啦，係啊，有啲有字㗎，係呢度寫住有個西港，咁我哋就行呢條路翻去啦。Go！ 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沿路行翻出去呢啲林蔭大道啦。咁我哋就
去到今次旅程嘅尾聲啦。6.5 hours later. 好啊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咧終於翻到嚟咧呢個咁熟悉嘅橋啊！我哋終於嚟到旅程嘅尾聲啦。咁係咪真係去到我哋旅程嘅尾聲啊？咁當然唔係，我哋咧將會翻去北潭涌嘅燒烤場，再煮我哋嘅中午飯。之後咧，我哋先正式完結今日嘅路程啦。好 ，anyway， 俾大家睇下呢個我哋今日最初嘅起點。我哋終於完成啦，太感動啦！呢個夏天嘅行山咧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哇，我哋慢慢向前行翻啊！好，我哋晏啲去到北潭涌再見，拜拜。本集未完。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北潭涌嘅相見樂園嘅燒烤場，咁我哋咧係時候咧拎出我哋嘅書包入面嘅法寶啦。咁啊，大家見我哋拎咗支電油咧，又知道我哋嘅直升機又係時候要出現。好，介紹今日嘅餸菜：黑糖麵包2個，再加肉醬意粉，直升機爐1個，仲有需要時用嘅即餸湯，不過應該冇心情飲嘅。肉醬2包，呢啲就係我哋咁多嘢啦。我哋套曲式，我哋開壇作法先。最緊要嘅火機，我哋都喺呢度。feel 個 resistance 啊 ，resistance 就 OK 啦。好，泵多2下，得掂 ，OK。呢個係啊，呢個都係啊。我哋食完個意粉，好，跟住咧就到我哋嘅第2味名菜啦，就係我哋嘅黑糖麵包啦。係啦，打多幾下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又到咗大家最期待，不過最痛苦嘅畫面就係執嘢同洗嘢。好，各位觀眾咧，我哋咧而家光速執完嘢咧，就已經返回文明啦。咁我哋準備下去搭小巴。好啦，嚟到影片嘅尾聲咧，記得咧 CLS 4部曲啦 ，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我哋下次咧出片準時再見啦。不過下次咧未必係露營或者行山，我都唔知啊，我都唔知之後會去露營。Anyway， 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呢個咩嚟㗎？我都唔知喎。猜拳之王 ，OK。呢個咧，呢個咩嚟㗎？玩布娃娃不是女孩的專利，也是男孩的專利咯。呢個咧？下波自己遊戲只是6個人的娛樂。咁多人娛樂咯。好驚！好驚喎！即係你睇到啲唔應該睇嘅嘢。好似吹泡泡時係
哇，好好啊，多謝你嘅介紹，你做得好好啊！